全部馬匹準備妥當，五場賽事四班1650嘅泥地賽。好啦，一開閘嘅時候，咁前面快嘅馬咧，見到就中間位置有呢只好準確啦，勝利專家金絲雷將入邊就黃牌啊。咁再後一層嘅馬中檔完美風暴啊，咁啊同埋呢只咧就烽煙四起啦。出邊有瑞德福，最出安友，內欄位置就起營運啊。後多陣有呢只咧就係駕勢啊，淺藍衫咧，大約向呢個中檔嘅位置。埋邊咧就鑽色鑽旗啊。後邊三隻貨如輪轉貼到欄啊，出邊勇福星包咗落尾嘅馬咧就荷蘭風車嚟噶。好啦，跑對面直路，前面帶頭嘅馬咧有呢只好準確啊，跟住第二位勝利專家，咁啊出邊第三位有呢只瑞德福四搭走咗上去啊，第四位白帽紅衫安喜啊，咁啊再見到中間黃衫紅帽金絲雷將，內欄第六咧就黃牌啦，出邊第七位咧仲有烽煙四起啦，內欄起營運，中間完美風暴，出邊淺藍衫咧就係呢只駕勢都係生位先啊，後啲嘅馬貨如輪轉鑽色鑽旗，尾二勇福星包尾內欄咧就係嗰只荷蘭風車嚟噶，好啦轉緊彎嘅時候啦，前面瑞德福咧就放埋出嚟跑添，安友就跟住佢。第三位咧內欄有呢只好準確，中間勝利專家出邊咧咁啊烽煙四起上啦，見到佢啦喺外邊啊，淺藍衫駕勢啊，在中檔位置仲有金絲雷將，入邊博有起營運，出邊追紅眼罩仲有貨如輪轉啊，鬥到最後三百，前面透出嘅馬咧外邊駕勢已經係上咗嚟，拍住一齊鬥，入邊有烽煙四起啊，外邊追就貨如輪轉啊，入邊嗰邊咧仲有呢只咧就起營運，最後八零米駕勢佔先，貨如輪轉上咗嚟第二，再後邊有起營運接近終點，駕勢彩明笑贏啦，跑第二名貨如輪轉啊，第三名咧就封起咗咧起營運啊，第四名有烽煙四起同埋呢只安友咧就相當接近噶，臨尾有隻鴨仔咁啊呢只駕勢啊兩倍咁啊而追上嚟跑第二名係貨如輪轉，第三攞位又係唔得順利嘅，即係起營運，第四咧就嗰只烽煙四起啊。九号嘅驾势啊，蔡明少最后咧上翻两倍喎，咁啊胜出今场赛事啊，跑第二名二号货如轮转潘顿，第三名一号啊落好多飞啊，临尾起营运6.9倍啊，咁啊罗里亚跑第三啊，跑第四咧就系十号嘅烽烟四起到你来。好，驾势啊，速情顺利再赢马啦，打一搭。一路都走定个三位三搭啊，咁啊路程短啲，咁啊都克服到啦。蔡若翰馬房，蔡明少，咁啊，蔡明少今日其實三匹嘅啫，呢一匹係最後一匹啦，咁啊順利贏馬。阿莫雷拉停賽分翻長頭馬啦。咁啊，另外潘頓羅利亞啦都有條位置 Q 翻嚟嘅。嗯。羅利亞咧連場都炒上名㗎啦，已經咁啊一邊咁啊二第二啊第三啊之後頭兩場，跟住尾嗰三場啊。呢場冇彩起營運牌，一檔一路塞住喺裏邊。三班嘅賽事。好啦，巡邏影片亦都準備好俾大家。起步嘅時候，咁啊十四隻馬大致都平排約出啦，都幾齊嘅。入邊位置快啲就好準確啦，咁啊出邊就見到勝利專家，中間黃衫咧，啊呢只係失望少少喎，金絲雷將睇下佢跑成點先。入邊位置貼欄就黃牌啦，出邊就安友啦，咁啊另外瑞德福咧都因為個檔位關係咧，早段嘅形勢都惡劣啲。貼欄位置就起營運啦，同埋完美風暴啦，後一陣啦，烽煙四起，拍住粉藍衫就駕勢啦，貼欄就鑽色鑽旗，殿後嗰三隻貨如輪轉、荷蘭風車同埋勇福星。咪頭嗰三段咧，段段都比標準快噶，咁啊，所以依家大頭嗰幾隻咧就翻嚟都係麻麻地嘅。咁啊，金絲雷將就步速快啦，兼且上次跑完千八縮翻1650啊，咁啊早段壓唔到好位，咁啊跑得亦都普普通嘅喎，亦都唔知係咪密跑嘅關係啦。頭馬就喺依家三疊嘅，咁啊粉藍衫一隻走三位。如果以前面嗰堆咧安友啊跑得最好啊，其實佢翻嚟同嗰只烽煙四起影個第四咧都唔係即係好脱節嘅，咁啊都可以啊呢個演出。不過勝利專家咧入就睇下唔知咩事啊，有國能咧企咗起身，跟住又坐翻低。咁啊起營運就原來都黐難嘅，咁啊佢都好定當噶，入到直路先慢慢穩位嘅。大家入直路啦，咁啊見到安友出咗嚟啦，咁啊駕勢都上到嚟啦，呢個時候起營運就喺裏邊嘅。咁啊貨如輪轉今日步速夠快啦，所以都交翻出追勁啊。原來起營運出嚟嗰度咧撞一撞只勝利專家，所以郭能成個企起身啊。哦。跟住再坐翻低，
睇下有冇賽報告有估講，有估講啦。分段時間頭段27.74秒，第二段22.99秒，第三段23.06秒，末段24.07秒，總時間1分38.04秒。